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下咧，我哋同學仔喺北部 Leeds 嘅城市咧買一個2房嘅排屋嚟嘅，大概5萬磅啦，大概50萬港幣啦，就買咗個物業翻嚟噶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呢條片咧帶大家睇下咧做 Airbnb 咧有啲乜嘢咧係需要做啦，咁就可以做得啦更加好嘅入住率啦。呢位同學仔嘅物業咧，其實喺我間屋咧隔離嘅啫，行路咧轉個彎就到噶啦。一般嚟講咧，如果你做普通出租咧，用大概係8至到9千磅度咧，做一啲簡單嘅維修啊，油翻啲油啊，其實出租咧就已經 OK 啦。咁咧佢就選擇咧用多少少錢，大概用3萬磅度咧，就咧整靚啲個物業啊，咁做埋一啲嘅裝飾啊，做埋一啲室內嘅設計啊，買啲靚啲嘅家私咧，就做呢個 Airbnb 嘅。我睇嗰個 roof 都唔錯 ，OK 嘅。我記得你有2隻 Velux window 喺上邊，咁就入到嚟啦。呢度就個廳啦，個地板嘅話好緊要嘅做地板，因為咧入到嚟呢個位咧，通常咧就最多人踩嘅，所以咧呢啲地板啱晒㗎啦，一定要做地板。咁就佢呢啲 deco OK，因為係啦，咁啊一入嚟就好 homey 啦。佢做你 cleaner 喺度做得幾好，唔錯嘅。咁就佢呢啲咧就好醒嘅，因為咧就呢啲木咧就又靚啦，又唔使特登去，即係後邊又唔使即係油油啦。咁啊又容易去打理，咁所以做得幾好。kitchen 咁啊 kitchen 我諗你應該冇咩特別去搞過啦，咁亦都 OK， 好都好，即係好乾淨企理嘅，冇咩特別。咁啊呢度有啲櫃啦，咁就呢度下邊 sink， 呢度係個 washer 啦。通常咧我睇 cleaner 咧做得好唔好咧，咁啊即係廚房咧呢啲咧就一定乾淨嘅，但係咧係呢一啲啦，你要摸下啲啦，冇油漬啊呢啲咁啊，佢呢個做得好乾淨，做得幾好，所以呢個 cleaner 唔錯。呢有2個邊啦，咁就呢啲係啦，咁啊一個 recycle 一個 waste 嘅。Okay. 好，上去帶大家睇下。咁就呢個你個 central heating 啦，咁就個 connect 應該通常 connect 上網嘅，咁你就可以係即係搖佢控制到啦。OK， 咁就廁所同埋房啦。廁所呢個就好正嘅個 bath，因為你譬如啲酒店諗下，酒店如果你有間房有咁靚嘅 bath 咧，就都幾貴嘅應該係咪？呢啲好靚嘅酒店啦。咁啊，佢係識做喎嗱，咁啊整咗呢啲，咁啊令到咧就即係好 homey 啦，咁啊香香地咁樣。間房咁啊簡單歐洲風格，有張台嘅，我幾中意有時有台嘅，咁啊有台咧就係啦方便一啲啦。咁啊佢又特登咧就做2個 singles， 咁呢個好嘅，因為咧如果佢做一個 double 咧，有時啲客咧就唔啱用。咁如果你話想即係要一張大床，咪拍埋咯，好似酒店都係咁樣做嘅。呢個 storage 咯。佢個 WiFi 咧就擺咗喺呢度，佢個 router 擺咗喺呢度，咁就有啲人就唔中意喺啲床側邊嘅，咁佢呢個係嗰啲mobile 嗰啲 router， 咁所以我叫佢一陣擺翻呢個位咁樣咯，擺翻張台喺度係會好啲。咁呢個大房啦，廁所呢個好似 ensuite 咁樣啊，幾正。自己個廁所，啱啱 clean 頭先嚟過，呢個幾好嘅，佢有個可以擺嘢啊，所以我覺得唔錯，幾好。
咁如果可以進步少少嘅咧，就係嗰啲咧就唔好擺地下啦，即係有冇辦法可以俾個架啊咁咧，就或者勾住上邊啊有個架咁樣鐵架喺度，咁咧就好睇少少嚇。咁呢啲小問題咧可以好容易整到嘅啫。咁呢間房好正啊！哇，超大，超級大。咁就係啦，好多光，即係佢3隻窗咁啊，所以呢度就好正啦。咁佢呢啲即係呢啲 fire exit 啊、呢啲 sign 啊，同埋啲 fire door 咧，佢都做晒嘅。咁啊，可以 future proof 到啦。咁啊，in case 譬如之後啊，有即係你唔使特登再整啦嚇，因為如果遲啲有 regulation 咧，咁就有機會要做 fire door。咁啊，你而家做晒啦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擔心啦。呢個 CCTV 咧叫 blink， 好似眨眼咁樣，咁咧佢就可以睇到邊一個出入咯。咁就 connect WiFi 嘅。好多人覺得咧喺海外咧買物業投資咧，買市中心咧就一定咧係冇死啦，咁出租咧一定好穩定啦，同埋有升值能力。喺英國嚟講咧，呢個咧就錯啦，因為咧好大機會咧你會賺租，但係咧係蝕價嘅。嗰度咧實在太多供應啦，亦都係咧冇咁多嘅需求。好多人咧可能買入之後要等8至到10年咧賣翻出去嗰陣時咧先買得翻咧佢買入嗰個價，因為咧佢用發展商買嗰陣時咧已經係貴咗。如果大家咧好似我咁咧，都係覺得咧買北部嘅物業咧抵過咧買倫敦啊或者南部嘅物業咧，咁不妨咧喺片下邊留言，咁啊講下你自己嘅諗法。咁如果大家咧都想知道咧點解我亦都係唔會買倫敦，我寧願選擇咧買曼城或者買 Leeds 嘅話咧，咁你都可以片下邊留言。咁啊，如果夠多人留言啦，超過100個人啦，咁啊亦都可能係拍一條片同大家分享咧我自己啲嘅諗法。大家好，我係 Hubert。我由2013年咧開始投資英國物業，現時咧擁有超過10個物業，收租咧超過港幣咧100萬一年。其實我都係咧一步一步、一間一間咧咁買呢啲英國物業翻嚟嘅。開頭咧呢條路咧都唔係一帆風順，都行咗一啲冤枉路，同埋咧交咗一啲學費。喺2017年開始咧，我帶領超過5000名學生咧，用2年時間去建立佢嘅收租組合，每個月咧收租咧超過5萬蚊港幣嘅被動收入。想喺英國咧建立你嘅收租組合，想揾到你嗰支盲公竹，我嚟緊呢一個2小時嘅免費分享會，同大家咧深入講解英國嘅物業。click 下邊條 link 報名，唔好錯過啦！留意我 Hubert，包你咧行少啲冤枉路，走快人一步。